總價23.8萬咧，就係講緊呢個屋苑啊，有埋花園，有埋會所，而且係精裝現樓啊。咁呢個屋苑咧就係叫做港航匯噶。咁位置咧就處於我哋嘅火炬開發區中山港碼頭呢個隔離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屋苑入邊睇下。咁我哋呢邊咧亦都可以交俾酒店去託管，23.8萬總價可以收到1600蚊左右嘅一個月嘅，而且係唔收你現裝費啊。嗰個酒店會幫你裝修好，買埋家私家電，幫你裝修好俾到你嘅。咁簽合同嘅話就可以簽到3年到5年噶啦。咁呢度就係1樓嘅位置啦，3部電梯嘅啊。咁呢邊就係會所啦，或者係酒店嘅大堂。嗰邊係酒店嘅前台啊。咁呢邊可以做 gym，有健身房，係咪先？或者落雨天啊，落呢邊運動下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跑步機啊，呢啲健身器材同埋桌球、乒乓球全部有埋。OK， 就咁多。咁我哋而家上示範單位嗰度去望下。咁而家咧就來到11樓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參觀下呢個樣板間先。咁呢邊入到來呢個實木門啊、密碼鎖啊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呢邊嘅話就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呢度擺咗個1.8米嘅大床。都非常之闊落，仲有埋個空間，係咪坐住個沙發喺度睇電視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佢呢邊嘅特點嘅話，就有個生活露台，而且咧仲有獨立嘅廚房係可以用到天然氣嘅。即係其他嗰啲公寓嚟講嘅話，多數都係用電嘅。咁佢呢度啊係可以用到天然氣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係咪？有獨立廚房，即係唔怕啲油煙走咗出嚟。咁呢邊嘅話仲有一個格局嘅，即係2個樣板間可以參考下嘅。咁呢邊就洗手間乾濕分離嘅，入到嚟。咁呢邊嘅話，張床就靠咗邊，咁顯得個沙發嘅位置咧就比較闊落啲。咁呢邊嘅話仲可以做埋一排到頂嘅大衣櫃啦。咁呢邊嘅陽台咧，佢係剝咗嘅，通咗出嚟。咁廚房就喺呢邊嘅，都係可以用到天然氣嘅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總價落嚟就係23.8萬，係咪？而且又可以送埋個全屋現裝俾你，交俾酒店去託管嘅，即係唔好似其他嗰啲酒店啦收咗樓之後要交2萬蚊、3萬蚊嗰個現裝費俾酒店去裝修。咁呢度嘅話佢就唔使嘅，所以講呢邊嘅話就會比較放心啲，唔會驚啲酒店去走佬咩係咪先？咁佢裝修加埋起碼都要去到2-3萬蚊呢個裝修費用嘅話，佢投入咁多錢喺度，佢基本嘅話都要做翻5年時間先可以收翻呢筆錢翻嚟嘅。所以講佢呢邊嘅租金會比較穩陣啲咯，可以收到1600蚊一個月，係咪先？咁如果有朋友中意呢個單位嘅話，可以約我實地睇樓嘅。